UFO 絕密趣報喎。哦，係咪嗰啲我哋部戲嗰啲留言嚟㗎？係啊，就係喺個 Fans 度嘅留言咯。咁我哋即係要即場讀出嚟啊，係咪啊？但係我唔知呢個算係讚我哋定係因為佢笑點低，所以先笑。同埋呢種 comment 你好中性咁讀出嚟咧，變得好似真係好似係串緊我哋咁樣。可唔可以演繹下你？係啊，氣氛咪真係好正啊！係好啲好啲。好 OK，第二個好啦。出戲院仲想笑，笑到飆眼淚同喜談。陳湛文與凌文龍超級好睇，多謝。係啊，犀利，預測冇難度。哇！不過喜談咧就睇下醫生啦。建議咧，蘇黎定另外同一個盤底發生連續一起案，會笑到有8嚿腹肌，走出戲院門口要走苦痛嘅。8嚿腹肌真係唔易㗎，如果想有咧就大家要睇啦。呢度有係啊close up 呢個。呢套係我年度最愛，好耐冇見過咁純粹無添加嘅一套戲，差啲好似有一落燈，勁 CRS，真係估唔到咁有限資源可以咁環環相扣。係咯，感受到我哋嗰種無添加、好 pure 嘅感覺係咧，姐姐。純天然。純天然係啊！好多謝大家收貨啦，所以希望你哋繼續睇得開心。嗯，嗱，咁啊大家睇得開心啊，最重要。最緊要大家支持啦，係啦，未買飛嘅快啲入場支持下我哋，多謝你哋。UFO 離奇慶賀，戲院見，拜拜。唔記得咗自己個戲名，你講錯咗。戲院見。